大家都好想成為佢家族一份子嘅李嘉誠。唔准諗，即刻答。講起以下人物，你會想送啲咩聖誕禮物？聽到已經想笑咧。你中意嘅 Le Sserafim 嘅 Sakura。親手織嘅頸巾俾佢。 Oh my god！讀 Elmo Itzy 嘅新劉真。想同佢一齊食蛋糕啊，所以我會送蛋糕俾佢。Blackpink 嘅 Rosé。我會希望可以同佢食一次飯咯。汪明荃。汪明荃咁愛國，佢會唔會過聖誕節㗎？ OK，我知啦，有乜啲嘢手襪咧係兩個可以拖手嗰啲。哦，哇，好肉麻啊喂！但係我喺條街度有撞過阿姐同羅家英嘅，一齊慢慢行咯。好浪漫啊！係，跟住係大家都好想成為佢家族一份子嘅李嘉誠。我知道李嘉誠去咗聽五月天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可能送啲五月天嘅相關周邊俾佢啦。林峰。咁 random 嘅啫，秦始皇玩具。我會送地鐵嘅地圖。哦，因為佢用邊個宣萱？洪天明。花之戀壽司。我哋成日講嘅 Brad Pitt。有中國特色嘅 ugly sweater，我覺得佢應該會着，一條龍㗎嘛。或者繡個福祿壽上去咯，再同聖誕老人一齊打麻雀。哇，好 creative 喎呢個。